歡迎大家收睇反斗我媽咪。我今日有3個好消息宣佈嘅。第一個呢，就係我嗰2個學生阿貓阿狗，佢哋考呢個 Life in the UK Test 一 take pass，耶！咁點解我咁開心呢？因為呢2位學生呢，佢哋啲英文呢，真係有限公司啊，連理解題目呢都會有好大嘅困難嘅。咁佢哋係花咗好多心機啦、時間啦，好俾心機咁溫習。咁所以呢，今次得到呢個成績嚇。pass，我好開心啊嚇！仲懶叻啊，話咧應該咧就全部啱晒㗎啦咁樣。好，恭喜先啦！咁然後咧就宣布第2個好消息咯，就係今日發生嘅。咁發生咩事咧？就係咧我 extend 我個 BNO Visa 咧批咗啦，哈哈哈！喂，點解咁興奮啊？咁啊好多人都批㗎啦，好多人都要申請 extend 㗎啦。咁原因咧就係咧。我本身咧有個5年嘅 BNO Visa 嘅，咁但係咧因為批咗之後咧，我係過咗180日咧，我先入境英國噶，咁所以咧就係要花好多錢咧去 extend 呢個 visa 啦。咁但係咧有聽聞咧，好似話咧，如果我早啲申請extension 嘅話咧，跟住重疊咗嗰個嘅 IHS 咧，我可以攞翻回分喎。聽聞下，咁所以咧我就嘗試去做呢樣嘢啦。咁我亦都驚啊，因為我其實早咗20個月去申請噶嘛，我仲有20個月先 expire 嘅，我舊嗰個 visa 咁啊都少少擔心啊，咁早申請會唔會唔批嘅咧？咁樣，咁今日咧真係批咗啦，咁所以咧好想將呢個經驗同大家分享咯。咁最開心咧就係第3個好消息啦，就係咧當我收到呢一個嘅 BNO Visa 嘅批核啦，就extend 咗我個 Visa 2.5年啦咁跟住收到呢個通知之後咧，再過多幾個鐘佢咧又再 send 到個 email 喎，就 confirm 咧佢會 refund 翻咧我 overlap 咗嗰18個月嘅 IHS嘅費用俾我嘅，咁而得到嗰個費用咧係比我想象中咧仲多嘅咁究竟幾錢咧？一陣間咧去到片尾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嘅。咁今日咧主要咧都係想將呢個經驗啦同大家分享，將我哋手頭上嘅資料啊就俾大家參考啦。咁希望都可以讓大家行少啲冤枉路啦咁特別係即係同我嗰個情況差唔多嘅朋友，希望都你哋可以睇完呢個 video 之後咧，都可以令你哋攞到 IHS refund 啦。OK， 好，咁嚟大家睇一睇咧，我呢一個時間表啦。OK， 好，咁一開始咧就係咁樣嘅。咁我咧係2021年嘅11月就攞咗即係批咗5年嘅BNO Visa 啦，咁你見到啦，5年即係話2026年嘅11月咧，我就係到期㗎啦個 Visa 咁就係而家你圖上面見到紅色紅色嗰5年 OK， 咁但係咧因為我係2022年8月先入境大家見到綠色線我即係過咗180日先入境啦，咁所以當我住滿5年咧，要去到咧2027年8月先住滿5年，但係咧睇翻紅色線，我個 visa 其實就11月2026年已經係過期啦嘛，咁所以咧我就一定要 extend visa 啦。咁如果你睇翻咧紅色線下面下面虛線嗰個位紅色嘅位置咧，你會見到啦。如果我係喺 expire 2026年11月expire 嘅時候先申請續期嘅話咧，咁我咧就會係2029年5月先至到期嘅咁我哋有足夠嘅時間咧，就俾我住到我2027年8月住滿5年就申請呢個永居咁樣咯。咁但係如果喺咁嘅情況下咧，2027年8月我申請咗永居，咁我可唔可以問佢攞翻？喂，我2029年5月先至到期喎，呢段期間咧嗰個 visa 咧我係俾埋 IHS 嘅喎，我可唔可以 refund 翻紅色線呢一段時間啦？2027 8月去到2029 5月呢段時間 IHS 咧？答案係唔得㗎。OK， 咁但係江湖傳聞喎，我早啲申請就可以 refund 啊嘛，係咪？咁所以咧
我咧就係上網上官網又睇到啲資料啦。咁雖然睇到啲資料啫，但係佢嗰個佢用嗰啲字眼咧，同我個情況又好似唔係 exactly 一模一樣，所以其實我唔係100% 有把握咧係做得到，但係我又會覺得唔緊要咯，早啲申請都值得冒呢個風險嘅，因為我係可以 refund 嗰嚿錢都幾正嘅喎，夠我去旅行嘅喎。OK， 好，咁啊，最後咧我就係決定今個月2025年3月7號就正式遞出申請表啦，即係填晒所有資料啊，又重新填過，好痛苦咁樣又重新又要填個10年旅行記錄啊等等嗰扎啦咁好啦。咁當我遞完申請之後1個禮拜之後3月14號發生咩事咧？就收到個 email 啦。咁佢就咧而家就係俾你睇睇個 email 話問我，即係同我講啲乜嘢資料啦。嗱，呢度咧佢就話：喂，上一次我哋批你嗰60個月咧，visa 咧都仲未到期，2026年11月先到期喎。咁你而家咁早申請，就即係喺你到期日之前超過咗28日啦。咁早申請，喂，你小心喎，小心到你個 visa 一到期，你都未住滿5年喎咁你而家覆我哋啦，你想點啊？你想係cancel 個申請啊？想繼續個申請啊？定係點樣啊？咁啊請你覆我哋啦咁睇收到呢個之後咧，我自己就好懊惱啦，死啦，係咪真係唔俾太早申請咧？咁樣咁但係再吸一口深呼吸之後咧，然後再重新好認真咁睇篇文，即係嗰個 email 啦。咁發覺唔係，咁我都仲可以叫佢繼續嗰個申請嘅。咁然後其實我再研究下咧，基本上係一個佢 routine 係人都會send 個咁樣嘅 reminder 啦。因為佢其實譬如有啲人咧，佢申請2年半。咁要 extend 多2年半，咁佢先會住夠5年啊嘛。咁但係如果佢過早申請嘅話咧，咁咪變咗重疊咗好多啦。咁然後咧就會即係縮短咗佢個 visa，然後佢可能 visa 到期佢都未住夠5年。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善意嘅提醒嚟嘅即係個immigration 有呢個提醒都係好嘅咁但係就唔應用喺我嘅情況下，所以我收到嘅時候都有少少窒一窒。咁於是咧我就決定去回覆佢啦。咁回覆佢咧，但係咧成個 email 咧左睇右睇，佢都冇話我應該回覆邊個喎。咁又冇任何嘅 contact。咁我唯有咧就係reply email 啦。咁 reply email 咧就話please kindly proceed with my current application 咁咯。咁好啦，點鬼知咧就個send 完之後咧就彈翻轉頭啦，就話咧喂，冇呢個 email 噶喎。咁賴嘢啦，點解會冇呢個 email 嘅咧？咁點算啊？佢又叫我覆佢，但係又冇呢個 email。咁於是咧就打去移民局問啦。哇慘啊！又撳1字，又撳2字，又撳樣撳完一大輪，又再等一大輪，終於有人聽啦。咁於是咧最後咧得翻嚟嘅答案咧就係而家你熒光幕見到呢個 highlight 咗呢一個 email address， 就係當我撳 reply 嘅時候咧，佢就auto jam 出嚟嘅 email address 啦。咁原來咧要將呢個 home office.gsi.gov.uk 中間見到 gsi. 咧，你要將佢 delete 咗佢嘅，咁就變咗 at homeoffice.gov.uk 啦。咁然後咧就 send 到啦。你話係咪俾佢吹脹？喂，咁如果係咁，咪即係全世即係每一個人收到呢個 email 都要打電話去問一次，咁先至覆到咯，係咪先？But anyway 啦，就終於覆咗啦。咁然後咧就
繼續祈禱啊！因為呢個申請咧，我就經常祈禱，希望咧就唔好咁多阻滯，希望順利啲。好啦，咁最後咧就係咧，再過多2個禮拜啦，即係由我申請到今日批核，咁啊總共3個禮拜，咁就收到呢個好消息啦，就話批咗啦。OK，咁咧然後佢咧就再 send 個 email 話俾我聽呢個 refund 係會點樣安排嘅，咁就係而家呢個鏡頭見到呢一份 email 啦。咁好得意喎，佢就會係咧，會根據翻咧我之前申請 visa 嘅時候，我係用 visa card 嘅嚇，用 visa card 去俾錢嘅。咁佢會用翻當時嘅貨幣啦，同埋用翻當時嘅兌換率咧，咁樣賠翻俾我嘅喎。咁所以咧就係個驚喜係咩咧？因為我當時2021年11月俾錢嘅時候咧，個英鎊係1:11嘅，咁所以佢賠咧都係賠翻1:11俾我咯。咁所以係咪驚喜先嚇？咁total 咧就一家3口 refund 翻18個月咧，total 就 refund 咗如果港幣咧就係28,569㗎，係咪驚喜咧？嗱，你諗下，如果我係等到2026年11月先至申請嘅時候，我就冇咗呢筆 refund 㗎咯喎。咁所以咧，我而家咁早就 renew 我個 visa， 係咪天才先？不過咧都有一樣奇怪嘅事嘅，因為咧你睇翻你嘅 email 咧。佢就話咧就會係refund 翻俾當初 payment 呢度咧係using the original payment method。咁我當年係喺香港嘅時候用 Visa 卡俾錢，咁如果根據佢呢度咁講，會唔會就係佢會 refund 翻我香港嗰張信用卡？咁咪大鑊，因為我個 Visa 卡咧係 cancel 咗噶嘛。咁於是咧我又想聯絡佢。移民局啦，我點樣可以提供翻嗰個嘅而家個 account 俾你哋啊咁咯？因為佢最搞笑就係咩咧？嗱，譬如如果當時咧幫你俾嗰個嘅費用嗰個人，有時可以唔係我噶嘛，係咪先？可以係我姨媽、我姑姐啊、我朋友啊幫我碌 visa 噶嘛，係咪？咁但係而家佢 refund 咧都係 refund 翻俾你姨媽、姑姐啊、朋友啊咁樣咁咯。咁所以如果你同佢嗌咗交咧，咁啊慘啦嚇，因為咧都冇得傾嘅，一定係 refund 翻當時俾錢嗰個人嘅嚇。咁呢度係有啲奇怪啦嚇，但 anyway 我想聯絡翻移民局啦，但係咧就又揾唔到有關嘅資料啦。咁最後咧就係網上就有啲朋友咧就係話佢都有咁嘅經驗，佢就 send 個 email 去呢一個email address 就係提供翻最 update 嗰個 account 嘅 information， 即係呢個 bank account information。咁我又嘗試咁樣 send 去啦。咁點知 send 去之後咧，佢就即刻咧彈個 auto reply 鬧你啦，就話請你留意，如果咧你我哋冇聯絡你自己就自動獻身提供 update 嘅 account information 咧，我哋係唔會回應你嘅。咁咯，咁所以咧，我喺呢度都唔會提供嗰個 email 係邊一個 email address 啦，費事咧老點大家。不過最後係欲知後事如何，咁如果我最後有結果，係知道佢會 refund 去我咩戶口同埋點樣聯絡佢哋咧，咁我有消息之後咧，我或者喺呢一個 video 嘅留言區啊，會同大家 update 呢個情況啦。咁 anyway 咧，希望大家喺呢個片裏邊嘅內容咧，都係覺得有用啦，同埋希望幫到大家啦。咁就再見。